大家好啊！大家好，拍完一條即係叫做古典啲嘅女裝錶咧，咁啊而家拍啲型格啲嘅女裝錶啦，咁都係石英錶，要講一講先。咁但係真係好似之前有位師兄同我講過，佢話好似我 channel 個名一樣啊嘛，即係之前個錶你有冇我諗噶嘛，其實就係1分鐘嘅時間諗到噶啦。咁啊最近都係介紹一啲少見啲嘅錶。咁好多陣時，就算唔買咁睇下，哦原來有出過錶喎，原來有出過咁嘅款嘅喎，咁都 OK 嘅。咁我都係嗰句，提供啲石英錶咧係總之有個人買，咁我都係即係100個人睇都係一個人買嘅啫。咁10個人睇都係一個人買，咁我其實就係最近嗰個買嗰個嘅啫，即係你啱你就買。OK，咁其他嗰啲咧就叫做，因為你唔知邊個會買。亦都唔理個圈子闊定窄，咁我手頭有嘅，咁我就展示出嚟俾你。咁你有冇呢隻錶？你有冇？有嘅話你就攞下自己手頭隻錶，咁咪大家有個叫咩啊？有個聯通咯。咁如果你冇嘅，你又中意嘅，咁你咪買咗佢咯。係啦，即係雖然人哋話拍錶出片唔好成日 sell 賣錶，咁我目標就係賣錶啫嘛，我唔係要賣唔去買錶啊嘛。我想賣晒啲錶，換咩咧？換啖飯食。換下啲鎖使費，換下個空間。咁你講我空間越嚟越大，咁我就唔會落入貨嘅。我就第一件事，我真係好難賣得晒。第二件事咧，我真係唔中意太多嘢啦，我真係要斷捨離啦。咁所以如果咧，尤其唔係擺出嚟啊，擺出嚟即係我整理過咁啊，基本上。未整理過嘅雜錶咧，你有興趣要咧一碌一碌買咧，我係可以一碌一碌賣俾你㗎。你譬如話我要落刀咁樣講啦，我要自動錶，我要唔行嘅，我要50隻，咁我就揾50隻，拎上手一搖唔行嘅賣俾你，一個價錢啫嘛。你話我要50隻一定要行嘅，咁就50隻行嘅價錢啦。50隻要包行得好嘅，咁就包行得好嘅價錢。係可以咁傾嘅，冇問題嘅。我會話俾你聽咧，我未必有50隻完全唔行，唔好理自動定係上鏈啦。未必有50隻完全唔行嘅落刀。如果我有50隻完全唔行嘅落刀，我200蚊一隻俾你。係啦，唔行嘅意思唔係話壞唔壞我都唔理佢㗎啦。我唔會幫你，即係我唔會執成啲即係驗唔翻嘅。即係其實買錶最驚買師傅錶。唔知大家有冇聽講過？香港整錶師傅以前咧最驚咧就係大陸過嚟嗰啲錶咧整啲唔整啲，而家唔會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熟能生巧嘅啫。以前咧香港師傅，你唔好以為佢喺街邊個檔口，佢整勞力士係最勁嘅。因為香港人通常就係勞力，即係最多㗎啦，最多成日俾佢練手咁咪勁咯。咁大陸整得咩啫？以前啊，我講，尤其係啲北方師傅整嚟整去咧，國產錶就叻。瑞士錶咧。英格啦，佢哋叫英哥，咁佢就整得叻。咁但係如果一啲好少少嘅錶咧，佢哋唔會咁叻。第一件事咧，架撐唔穩陣啊，佢哋架撐又唔會磨到乜嘢，即係佢哋會成日會批走，即係你見到好多瑕疵就係師傅整出嚟嘅。第二咧就係佢唔肯唔捨得，全部當寶啊嘛，因為你整嗰啲大陸錶咧，以前國產錶10蚊8蚊隻啫嘛，咁佢整開呢啲錶收人都係可能收人抹個油30蚊，唔知有冇啊？咁如果你一隻錶嘅機械壞咗，譬如整啲 ETA，佢識整啊。咁跟住譬如話車針斷咗，咁你話叫佢去拆第二個嘅相同型號嘅擺過嚟換俾你，佢咪損失隻錶，佢咪唔捨得咯。咁佢點做咧？佢咪將啲石眼反轉裝，諸如此類啦。咁講啲務求佢行咪得咯。咁喺呢啲咁嘅情形之下咧，就最驚執人手尾啦，最驚執師傅錶。所以我成日都話錶一就唔好整，真係唔好整，每次整都係一個傷害。如果整咧，你唔使成隻整晒嘅，但係你整嘅呢一忽咧，你要整徹底，唔好淨係得自己做得掂，跟住後面人哋跟唔到你尾，一拆就爛，咁啊大兩鑊啦。係啦，真係唔好咁樣咯。呢啲就係最驚嘅師傅錶咯。OK，咁係咪講遠咗咧？有人揾我。轉頭先覆啦，係咪講咗唔理啦？咁我盡快噏埋呢條片啦。咁啊，總之有人要我就買。咁但係如果你譬如話你要唔使我整嘅，你最近唔使我整，即係有啲聲話你幫我揾條咩帶啊？即係買到隻錶，假設啊買到隻錶，咁條帶唔係原裝嘅，講到明㗎啦。咁佢話我想揾翻條原裝帶，有冇？
通常我都會要話俾你聽冇得揾。其實我係揾到嘅，點樣揾法咧？好簡單，重複嘅標個通常都有。可能佢唔行，咁如果唔行，我咪成隻標賣俾你咯，你拆條底用咯。咁你會唔會啊？你唔會，唔會我係情願答你唔算啦，冇。咁第二樣嘢，隻標如果行嘅，咁我點拆你條底俾你咧？又更加衰。咁唯一等到嘅機會就係點咧？隻標唔行，你要條帶，咁啱份機芯咧，又可以其他標做維修用。咁我就將隻標嘅成本咧拆左拆右，咁分散咗佢。咁呢個就有機會咯，但係。咁啱咁巧，你要我專登就死㗎啦！我嘅專登係貴過隻標嘅，認真講。咁所以咧就通常都答冇㗎啦，除非我欠咗你人情。咁我就真係攞一隻好靚嘅標拆出嚟俾你都得，唔收錢都得。咁好少啦，我好少欠人情嘅。咁因為有人情一定要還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OK，好，咁啊即刻講標，由平到貴。其實呢啲標都唔會太貴嘅。我哋 total 有幾多隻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邊度咁多啊？精工，鐵達時，好，由鐵達時講起。呢隻可能拍完呢條就算啦，條藍裝攝影標我第日先拍啦。咁我撳落去先。我喺度點隻標，我應該點個芒對焦啊嘛，我喺度點隻標，真係柒啊真係。好啦，鐵達時400蚊，點解咪400蚊？因為我想賣咗佢咁解啫。咁啊呢隻色少見，呢隻色靚仔，咁啊原裝底原裝扣啊，算啦，係啦，原裝底啊，冇用過啊。咁咧就蘋果綠。總係綠啦，翠綠啦，咁啊啲名有人講嘅啫。而家啲名啲顏色好難搞，除非攞個 Pantone 出嚟篤俾你。如果唔係，大家可能我講嘅蘋果綠同你想象中嘅蘋果綠都唔同。OK，咁啊鴨屎綠啊，你中意啦。咁啊靚嘅成色啦，近未試用品啦。OK，咁啊寫咗雙色蘋果綠標面啦，雙色深淺綠啦，細3針，咁啊瑞士機芯嚟喎，記住喎。呢隻唔係日本機芯喎，鐵達時好多日本機芯㗎嗱。佢寫咗瑞士機芯啊！咁如果呢隻標係瑞士機芯，佢咪同 Coach 好多名牌時裝標嘅機芯細3針嗰啲啊係一樣嘅。咁你可以救標啦，救啲千幾蚊嘅標都得嘅。咁當然唔會攞佢嚟救啦，佢個成色咁好，戴幾靚咯嗱。好，呢個就真係睇冇乜介紹嘅。最近睇款中唔中意嘅啫，400蚊，係Cushion型啊呢個，有冇咪招紙啊？冇乜咯，但係都唔係好污糟咯，使用痕跡唔大咯嚇，OK，可能之前冇用呢條皮帶都唔定，唔知。跟住第二隻精工，咩嚟嘅咧？呢隻，咁啊呢隻咧，呢隻咧其實就玩味多過佩戴啦，講真一句。有人收藏嘅，Citizen 出過類似嘅嘢，精工都出過，個年代就中意出呢啲。咁呢個嚟自咩咧？俄羅斯方塊個 style 啊，你睇下低。佢呢隻咧有藍色殼啦，嗱你見我耳仔會淺啲嘅，藍色就會跟藍色、紅色同埋好似有金色嘅。咁你講到先 Livoli 啊，係咪 Livoli 啊？唔鬼知啦，佢條叻拉嘅名啦。咁俄羅斯方塊啦，嚟自咁啊石英錶啦，人咩咩。全原裝，咁呢個應該膠殼嚟嘅。2P20，OK，咁啊原裝帶嚟嘅，寫喺度。12啊，係啊，13定係12？13，係13mm 條帶。咁佢就跟翻個扣咁樣，可想而知呢個係原裝啦，貴妃扣啦嚇，或者叫日字扣啦。即係咁樣穿過嚟反過嚟攝入去嘅，係啦，咁啊試下個樣。咁呢隻係有玩精工嘅師兄咧，如果係收藏嗰啲啊，某一個範疇咧，呢隻就有收藏價值嘅，唔係零價值啊，係有收藏價值嘅。所以佢嘅價錢係500蚊，因為呢隻係新裝嘅，好新下嘅。
但係佢勝在細心針同埋用瑞士機芯，而呢一隻咧就係勝在年代特色嚇，即係80、90年代。大家最中意玩俄羅斯方塊個年代啦。OK， 咁跟住下一隻，邊度咧？就喺邊 ？Take Home Lane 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噏埋另一隻精工先啦。1000蚊啊！但係其實係兩隻錶嚟嘅。呢隻錶咧，你如果上網 search 咧，通常都350蚊美金以上嘅價錢嚟嘅。咁佢其實係精工嘅咩 La Sella 定係乜鬼嘢？其實呢個瑞士牌子嚟嘅，俾精工收購。咁大家都知㗎啦。而家就大陸資金勁啦，咁啊曾經日本仔資金好勁㗎嘛。咁啊，差唔多要收購美國咁滯㗎嘛，佢全世界通街收購㗎嘛，日本仔有錢嗰陣時啊，咁佢就收購咗啦，收購咗呢個貴價牌子，攞嚟做貴價嘅錶，佢啲錶係貴嘅，點解咧？第一件細隻，你諗下，淨呢隻嘢幾多 mm？ 13mm， 佢當年80、90年代喎，用緊13mm嘅size， 佢用緊幾細嘅機芯，份機芯係高級嚟嘅，80、90年代啊，唔係依家啊，因為石英錶係嚟自精工㗎嘛。咁啊六重石面啦，天然㗎，唔係印㗎嚇。轉頭你 zoom 近啲你就知㗎啦。價錢1000蚊啦，石英錶啦，精工收購呢個瑞士品牌啦嘅高級版嚟，呢啲係高級版精工嚟嘅。OK， 咁啊天然6重石錶面啦，水晶面啊，你睇啲切割。咁啊滿包金13mm 18.5cm 滿圍，咁啊全原裝，你可以網度可以查到嘅，查呢個係啦，跟住對埋個屎忽後面嗰個。應該有型號啊，或者機芯啦，你 cap 圖啦嚇，咁你對下你就先見到㗎啦。咁呢個天然6重石跟住送咩錶咧？送隻澳寶石錶面嘅石英錶26.5mm。咁呢隻點解要送咧？係因為其實呢啲賣到嘅澳寶石大家都知㗎啦，即係叫蛋白石定咩雞蛋石。咁佢上馬賽克拼湊嘅，問題係個牌子噏唔出啊嘛。跟住後面仲要寫埋啲乜鬼嘢？你睇個樣先。天然啞6重石係唔係同你講笑啊？一件咁拼出嚟㗎。最常做呢隻咧係 Pierre Cardin 定係咩咧？6重即係澳寶咯，我哋叫係啦。雞蛋石定蛋白石啊？我哋慣到叫澳寶。咁呢隻錶係未用過嘅。咁大家後面寫咗啲乜鬼嘢啊？結合健康與財富的咩啊？健康與財富的結合，我再做埋啲咁嘅字，咁我頭都痕埋啦，我唔夠諗埋俾你啦。咁可能咩宗教嘅嘢或者點啦，或者啲傳銷啦，我唔知啊。咁但係咧抌多本嘅傳銷最憎抌嘅，你自己睇個玻璃，呢件藍寶石玻璃係拱形㗎，佢啲工係靚㗎。最驚就係朋友膠啊！你睇下呢個咩嚟㗎？一個圓圈啦，好似一個拉麵咁啦，跟住有熱氣啦，我唔知啊，我鳩噏㗎咋，你冇理我啊。係咯，有3條咁嘅嘢啦，昇華嘅嘢啦，有圓圈啦，有朋友咁嘅樣啦嚇。唔知大家有冇睇咩20世紀少年乜鬼嘢漫畫？我已經好耐冇睇啦。係，總之得人驚啦。OK， 好，試上手，呢隻係送嘅。你肯獨沽一味買呢隻嘅話，我都肯賣俾你。但係大家都知道呢隻錶唔會100幾十㗎嚇，總之係靚嘅。佢肯定話俾你聽係天然澳寶。咁你揾下啲澳寶啲錶要賣幾錢？唔會平嘅，唔會平嘅，因為佢呢啲唔係印，唔係成，唔係人工護髮素嘅貝母面。好啊 ，OK。咁我哋而家睇翻隻精工啦。係啊，揩到啲乜鬼嘢？揩到個收音咪，唔好意思啊。嗱 La Sella 啦嚇，呢個係6重石啦，六重石即係土耳其石。但係你要打土耳其石要打磨到咁樣，土耳其石唔係好大粒嘅啫嘛，同埋你打磨到咁嘅平面咧就唔係咁容易嘅。做錶面嘅石咧，其實工貴過料啊，因為佢平整嘅一件。
跟住仲有呢類咩嚟㗎？黑色玻璃啊，定黑曜石嗰啲咁嘅嘢啦嚇，嘅巴的啦，填平啊，唔係唔拱起㗎，其實填平仲難搞。OK，咁啊睇埋條帶，咁呢個應該拎條鏈嘅，條鏈就冇咗啦，但冇咗都夠啦。每一節都撩得走。咁呢度寫咗啦，石英。Basic Metal 2220-7009啊，咁啊有咪型號有咪姓可以睇到㗎啦。咁啊試埋上手，係啦，買彩色送彩色啊！其實呢隻好靚啊，咦？睇下先，抽高少少。你覺得需要睇後果嘅時候，隻錶就要抽高啲。咦？咩料啊？點解鎖唔到？唔好意思，手後。好大嘅問題，啲垃圾腳架就係咁啦，冇理佢啫。我頭先唔喐佢仲好，好靚唔靚？咁當然啦，如果唔使送嘅話800蚊，唔使送嘅話800蚊，但係都係嗰句咯，你去揾下出面啲價錢你就知㗎啦，即係有啲嘢我真係唔知點解，我又唔中意擺好耐，咁啊唔一定要對價嘅，有兩樣嘢一定要對價，第一係貴金屬，第二樣嘢係勞力士雕陀嗰類，咁雕陀嘅對價我係可以冧價，冧價係知冧價㗎嘛。勞力士我唔冧㗎，勞力士冧嘅話就當成個市冧㗎啦。OK， 咁啊拉士幾多隻？咁啊未，係啦，有呢隻1A， 嗱呢隻係我認為可以男裝戴嘅女裝錶啊，其實男女都戴得嘅。有冇熟口熟面嘅感覺啊？地球袋地圖袋係啦，我哋當年嘅地圖袋，讀書嗰陣時嘅地圖袋 OK。記唔記得即係典雅得嚟有啲似探險家，跟住又加埋啲金屬，即係有啲攞落地咁樣嗰啲學生妹、學生仔最中意嘅啊！佢個牌子叫咩？睇下先，我諗下先。Martini 定乜鬼嘢啊？啱乜鬼嘢 Martini？我哋慣咗叫地圖袋啦嚇。呢個咪就係地圖嘅質感咯。呢個係地圖嗰隻料啊，地圖袋嗰隻料就喺呢度啦。底嗰呢度啊。OK。呢個牌子有冇印象？係啦，佢最中意釘個金屬釘，跟住整條骨有條皮嗰啲咧。OK， 咁啊講啦，貴族學生嘅回憶啦嚇。咁啊石英手鐲型少有，真係少有，咁啊極少使用痕跡，20.5 cm 25.mm 16 cm 碗圍，咁啊全原裝，價錢800蚊。試下個樣，即上手即知16 cm 即係我戴得，戴埋上手啊！係嘛？我係同意呢隻錶咧係，嗱我腳搞我哋廢廢地頭先，我而家掹高佢先，可能鎖唔到個牙，冇理佢。大家睇個樣，當手鐲咁戴咯。戴個好睇啦，戴個回憶啦。粒的有冇嘢啊？粒的有 logo， 拆出嚟俾你睇。我都唔係好記得呢啲 logo 係點。呢啲錶好少見嘅。我哋個年代咧，袋都有錶應該難。係咪蘇goo嗰陣時一有錶就出嚟俾人搶過咗，定有冇錶咧？係個地圖啦嚇，咪地球儀啦嚇，應該咁叫。咪睇埋背雕，或者一樣咯係。個背雕幾靚，咩馬天尼係嘛？係咯，16啦嚇，我16戴其實16.5都得，不過呢啲唔怕鬆少16啦，16 fit 啲 ，OK。咁咧就係
係啊，呢隻好型啊，真係好型啊！呢隻我想帶一段時間添，睇下點啦。冇有人買就賣咗佢，冇人買呢隻嘢咧就自己帶一排。帶一排學你一個月帶2次咁啊，帶2次夠㗎啦，帶2次減2嚿咯嚇。OK， 好，呢個搞掂。咁啊，last 2隻都係想盡快講完，我要收檔了。Take home Merlin 啊，以前好鬼貴嘅，唯一一個咧可以將水晶錶做到過萬，水晶唔係鑽石。以前好多人大家都知㗎啦，好多人都會買，好多女仔都會買，咁啊炒到好勁。跟住後面咧，你一炒得唔勁，佢都平。講真一句，佢都平。以前大幾千以上去到過萬，而家係千幾2000去到大幾千，跌咗一級㗎啦。OK， 咁啊價錢我而家係600蚊嘅啫。石英水晶圈啦，呢件嘅唔係玻璃係水晶啦，總之冇要求鑽石啦。29mm 代用帶，睇下條代用帶先。係咯，垃圾代用帶一條啊，咁咪睇錶嘅啫，試埋個上晒後果，跟住俾你睇 detail，樣好睇。哦，當年嘅咩咧？而家女仔戴錶卡地亞，佢又點都去唔到卡地亞，但嗰陣時好鬼 hit 嘅，即係好似 Panerai 一樣嘅啫嘛。當年好鬼 hit 嘅 ，OK， 咁啊加埋紅色啦，喜啦嚇。咁我哋近少少睇樣，我嗰個腳架個鎖位，我轉頭先搞嘅。係啦，個後果就咁樣樣。咁啊，太陽紋啦，太陽放射紋啦，水鑽字啦，跟住有咪粒什麼珠啊？玻璃珠的啦嚇，背脊啦。唔好信佢200米啊，唔係螺絲霸嚟嘅 ，Swiss Mode 嗱唔係 Swiss 咩啊 MODE 嚟㗎嚇，改咗啦 Swiss Mode 即係咩啊？瑞士型號、瑞士風格唔啱啦，係咁嘅樣。當珠寶錶咁戴 OK 嘅，我覺得黑色都得嘅，黑色就內斂啲咯。如果唔係你換翻紅色皮帶，我未必有啊，有嘅話要揾下，你可以買嘅，出面買到嘅應該 OK。咁啊 last 呢一隻啦，終於有一隻貴啲嘅石英錶啦，登希魯啊，呢個係倫敦系列嚟㗎，叫做咩倫敦唔知乜鬼嘢啦。咁呢隻款大家都知㗎啦，最卡食嘅登希款就係呢隻錶。男裝女裝 Chrono 係用芝柏機芯，如果冇記錯係用芝柏機芯嚇 Chrono。我有2期嘅，一期係用292，一期係用芝柏機芯。咁啊呢啲錶咧通常咧就賣香港地就賣2000幾蚊嘅，出面就係400，我見到嘅300-400蚊美金以上。我講二手錶唔使好靚嘅，即係唔使品相好靚。咁呢個算靚，但唔係好長啊，15.5我戴到。但我話俾你聽，15.5你就戴到 ，OK。石英錶水晶面全鋼25mm 15.5cm 滿圍全原裝，咁我哋就近啲睇樣先。應該唔係鎖把係啦，30呢應該30米防水啫。個燈罌喺度啦嚇。咁當然呢個設計好正啦，同埋我想講咧。有啲錶緊得滯咧，我連戴都唔夠膽戴。但係呢隻錶咧緊得滯咧，唔夾肉。睇埋底蓋先嚇。對個焦。瑞士製造啦，乜乜登罌做錶係靚嘅。OK， 睇到啊，好。手腕過到就戴到㗎啦，我即係等於即係頭過身就過啦，我同貓一樣。咦？嗰啲係點搞啊？嗱，輕輕過到，邊個先邊個後？呢個先，拍壓後，唔好喺條骨度，喺條骨下低我就可以戴細啲㗎啦。fit
我緊啲咯，所以你15.5啦。即係會唔會漲到隻手？唔會，但係順便睇下。自己之前話冇雨啊，而家雨到咁，即係我自己柒咯，我仲話唔雨。見到呢個位，大家都知咩事㗎啦。OK，咁啊睇樣啦嚇，靚就一定靚㗎啦。你問我佢個級數係點咧？佢同佢根本上喺我個年期咧，佢同肖邦嘅 Happy Diamond 咧係同級數嘅，係啦，唔差嘅。肖邦嘅 Happy Diamond 咧就平過卡地亞，或者同卡地亞又爭啲啲，都唔係爭幾百蚊嗰種二手錶。咁後面就唔知點解 Happy Diamond，我諗肖邦都冇嘢玩㗎啦，得個 Happy Diamond 賣得嘅啫。就係咁啦，OK，咁啊講完，多謝觀看，再見，拜拜。第3條片我唔拍住啦，但係下次先。